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澳門中星商場觀音仔店啊！我係老友，今日同大家分享真實世界啊！究竟真實嘅世界咧係點樣嘅咧啊？其實有真都有假啦嘛咁我哋人即係會分別執着呢係真嘢，呢啲假嘢，呢係流嘢、堅嘢、林沈嘢係嘛？即係我哋會分別執着突然間有啲人話：哇！我中咗彩票喎，真嘢嚟㗎咁。打先，哇！好痛啊！咁樣哇！掂水啊，真嘢嚟嘅咁係嘛？即係人哋會分別執着去辨證呢啲真嗰啲假係咪？咁到底真實嘅世界係點樣啦？先講假先啦咁有真邊度有假咧？當然有假啦有真必然有假啦係嘛？咁假嘅世界點咧好多人話假嘅會更加痛苦啦係咪先？假嘅真係唔掂水啊，流嘢啦係咪？假嘅譬如就話你唔舒服周身病痛跟住好難捱一啲時間咁係咪？就好似你翻工咁啲時間過得好慢啦咁你個世界係咪假嘅咁係嘛？你懷疑人生嗰啲就係嗰個世界咧，你覺得唔開心啦即係等於唔開心啦咁你哋覺得呢個人生其實真係好無奈呢個世界真係好多餘好無奈咁有啲人係咁樣形容呢個世界嘅用假呢個詞嚟代表某樣嘢真或者係唔真咧，咁其實嗰個形容詞好廣泛㗎，即係假得嚟咧，就好似即係我唔 care，我唔理嗰啲咁嘅嘢嘅，咁你話知你真假係咪先？就好似啲玉石咁都好似啲翡翠玉石咁你有係咪？又有糯種冰種係咪？有玻璃種乜種，但係冇人買，乜鬼種都假㗎係咪先？你講得幾靚嘅玉石冇人買，你乜鬼種都假㗎係咪？所以你冇話咪有乜種係咪？有冰種、糯米種係咪？有糯種又有情緒係咪？有帝王綠乜綠冇生意乜綠都假嘅係咪先？所以意思即係話咧，即係唔靚嘅心情唔靚咧，呢個世界就係假嘅，樣樣都係假嘅心情阿叔今日心情唔靚樣樣都假嘅，你行開，我費事睬你係嘛？即係言之咧，個假嘅嗰個形容詞咧，其實咧好廣泛㗎嘛即係好文宏無理嘅一種心態所以即係假咧，呢個世界假嘅咧，即係話當人哋欺騙你欺騙你感情欺騙你物質欺騙你用嗰樣呢樣咁你哋覺得呢個世界真係好假嘅咁係嘛？就係所以咧，我哋理解呢個世界真假其實真係好廣泛嘅個思想係嘛？嗰個去形容呢個世界真假呢嘅係好廣泛㗎其實咧有啲人話唔係用人嘅思維去認證呢個世界個假咁用科學嘅方法科學嘅方法去認證呢個舉個例子去證明呢個世界係假咁有啲人去咁樣叫你佢用呢種方法去論證係嘛？去證明咁我都會㗎我稍後咧會用一種簡單嘅帶有少少科學嘅咁嘅個證明去論述去講述呢個世界有啲假有啲假咁再講完假講真喎，真嘅世界真嘅當然就係講心情㗎啦，你心情靚咩都係真㗎啦係咪？即係你開心不知時日過譬如你去到娛樂場玩咁樣話或者你當你開心嘅時候工作得開心咁快就落班㗎啦，咁你都即係開心嘅工作咧就係好快就即係唔存在有時間嗰陣時咧就係呢個世界就真㗎啦係咪？即係話咧你唔受時間嘅束縛唔係話規定你到時間仲有幾多時間你要快啲咁即係有束縛係咪所以即係我哋有時佛教講嘅就係你點解有極樂世界？極樂都好開心嘅，冇時間存在呢樣嘢叫極樂世界係咪？go to hell 啦，去到嗰度咧咁就話真係地獄喎，係咪地獄式個訓練喎？地獄式嘅嗰個盞鬼喎，咁哇好痛苦嘅地方喎，咁咪又係有一種心情啦，係咪？係嘛？
所以咧即係開心到鬼咁啊！嗰啲即係冇呢個思想上冇時間嘅存在咧，咁啊就係開心啦，梗係真係嗰個真正嘅世界啦，係咪啊？真正嘅世界啦，好似有啲人會形容你喎，你活成世啦，係咪真係係嘛？真係開心，有冇得到真正嘅開心啊？你成世人有冇係嘛？活喺痛苦之中啊，還係活喺天堂上面咧？咁係咪先？會形容你嘅人生過得幾好唔好啊？你個世界過得好唔好啊？係咁嘅喎，係咪先？人有時咧就好得意喎，你攞啲咁嘅嘢嚟形容啊！我活得幾精彩係咪？成日掛住老友，睇下老友嗰啲視頻啊，咁哇幾關心嘅老友啊，成日嚟睇一睇過嚟我哋商場嗰度過嚟我哋呢個鋪頭嗰度吹下水關心下老友鬼係咪？所以有時咧即係話咧，你活喺一個開心個 area 一個地方個區域咁你會覺得你係極樂世界係咪？好開心嘅世界唔係一個痛苦嘅地方係咪？所以咧就係話咧當你心情靚嘅時候，你就係活喺世界呢度啦係咪？當你心情唔靚嗰陣時，時間好難過嗰陣時，咪就係假嘅世界啦。有時我哋係咁形容喎，我哋咁理解嘅喎。至於你覺得嗰個真假世界，你點理解咧？我唔理嘅喎即係我係我咁樣認同嘅啫喎係嘛？所以每個人去解釋呢個世界咧唔一樣嘅喎，你理解嘅我理解嘅又唔一樣嘅喎至於呢個真實嘅世界咧，最終嘅解釋咧，我仲有一種方法可以解釋俾你聽當你聽完我以下落嚟嗰種解釋咧真實嘅世界咧係由你自己去判斷，你自己去定唔係由我去定當你聽咗我以下落嚟嗰種解釋咧你從中你用你自己嘅思考咧究竟呢個世界點樣為之真，點樣為之假咧？係要靠你㗎係要靠你聽咗以下落嚟我嗰種説法咧，你先去判斷以上嗰兩種都唔係真實嘅都唔係真實嘅，只不過我哋係一般人所理解嗰個真實世界啫首先我有一種簡單嘅好科學嘅方法咧，去解釋我哋每一個人對呢個世界嘅認知嘅層次 level 去到邊度即係你個境界對呢個世界嘅理解去到邊度咧？就係我哋就好似一部電腦咁樣，係咪？我哋電腦入邊咧就好似有 Word 有 Excel 入邊有好多軟件係咪？即係可以做好多工作係咪？係嘛？即係我哋嘅人就好似等於部電腦咁係咪？又做好多嘢係咪？即係你我電腦咧可以聽，一開始咧就可以聽歌係咪？即係有 CD-ROM 係咪？即係可以唱 music 嘅係咪？每一首歌聽得好舒服嘅就即係嗰部電腦可以可以製造一種 music 出嚟咁啦即係等於人就係電腦咁嘛。電腦可以去放一個 music 出嚟，佢覺得嗰部電腦咧就我可以放一個我部電腦咧有個喇叭啦，有個 mon 啦係咪？有個 CD-ROM 啦，可以跟住有隻 CD 放入去，跟住可以有一隻好靚嘅歌出嚟啦呢啲就係我嘅世界啦呢個第一層次個人形容，第一層次嘅人理解呢個世界第二個層次咧就進步啲嘅咯即係個 level 高啲嘅啦，就可以CD-ROM 咧CD-ROM 入邊咧就可以放個 DVD 係咪 ？DVD 就係你有歌聽即係你唱卡拉 OK 咁啦以前係聽就係有歌啫嘛，而家又可以唱一個人喺度唱係咪？見到圖像咯係咪？即係好似有真實咁喺度唱咯係咪？咁你個人就好似第二個層次嗰啲人我又可以理解多啲嘢嘅理解呢個世界多啲嘢嘅就係一個層次喎跟住最後呢個層次咧就可以個 CD-ROM 咪會變咗換個刻錄機或者一個藍光咁或者可以換啲高 level 啲嘅，即係可以放 3D 嗰啲咁樣我又可以層次又高啲嘅咯喎，即係等於我呢個人咧有層次高啲，可以望遠啲咯喎，可以離開太空咯喎咁樣即係個層次，每個人嘅層次時間咧係可以反映出嚟佢個世界觀係乜樣嘅，係咪？即係佢嘅睇法係唔同境界嘅就好似等於以前係大哥大個水壺係咪？而家咧可以微信睇埋啦係咪？即係個層次係隨著時間去改變嘅係咪？即係佢個層次係高啲嘅所以咧每個人理解呢個世界咧就係同呢個層次有關啦即係個年代嘅層次有關啦。所以我哋解讀我哋見到認埋呢個世界係點樣咧，其實我都係有一個層次嘅喎係咪？一個層次有個階段去理解呢個世界㗎嘛係嘛？
呢個世界美唔美好啊？點樣好法啊？咁咧啊，隨着時間我哋會有進步嘅進一步嘅了解嘅喎，係咪啊？咁依家分析咗我哋每個人嘅層次對呢個世界認知一種認知咧，嗰種層次咧已經講咗嘅咯喎，就係講我哋嘅嗰個意識咧個意識可唔可以脫離呢個境界咧脫離我哋呢個認知啦就好似又攞部電腦嚟分析咯，比喻咯，即係一部電腦咧，你覺得係咪？我係一部電腦，譬如我係一部電腦咁啊，老友係一部電腦咁啊，咁我又俾你用插電係咪？插電就經過咧，跟住我個 mon， 跟住你放個 DVD 落去或者藍光碟落去咁啊放係咪？放一套戲出嚟，一個世界真實嘅世界係咪？咁啊個 mon 入邊會顯示一個圖像咁啊，好真實好逼真嘅世界咁樣。咁我就覺得我就係製造咗出嚟啦，係咪？係嘛？即係我有電啦，有 CD-ROM 啦，有紙機啦，係咪？係嘛？話有 hard disk 啦，咁加埋啦，咁你就可以製造一個世界出嚟啦，係咪？即係我就可以製造一個世界出嚟啦，係咪？即係我可以整一個建築隊去起一層樓出嚟，幾多層啊？點設計啊？係嘛？入邊有健身會啊，或者去設計一層樓嗰個格局出嚟啦，係咪？即係人就覺得我係製造呢個世界呢個樣出嚟係咪？即係好似我而家係咪要整一個手串出嚟咁我人為㗎嘛，我做出嚟㗎嘛嗱，我用呢50年代60年代嗰啲算盤子啊，嗰啲一粒粒咁串起嚟重新磨個好滑嘅真實嘅好真實嘅，唔係假嘅木㗎喎，真木嚟個靚木嚟㗎喎，咁串埋一串，咁我自己製造一個世界出嚟啦，我哋製造一個物件出嚟啦，係咪？係嘛？好逼真㗎喎，嗱係咪？好香㗎喎，係咪？好真實㗎喎，係咪？或者手機啊咁啊，都係而家製造出嚟嗰啲人要研究出嚟嘅喎，係嘛？即係我哋人咧覺得係自己製造眼前嘅嘢出嚟嘅，就唔會仲懷疑嘅喎。懷疑邊個啊？懷疑嗰啲啊幫佢製造出嚟啊？你傻嘅，我自己親手做出嚟嘅咁即係你覺得係咁一個係咪？即係話呢個部電腦你會覺得係佢用電用個 mon 用個 CD-ROM 用個 hard disk 或者又用咩嗰個又有一條 RAM 入邊有好多電線，有一個散熱器咁一個整體去製造一個世界呢個影片出嚟，咁佢以為係佢自己做嘅喎，就等於人以為自己做咯，係咪？自己創造呢個呢個 area 呢個維度呢個空間咁係自己製造出嚟嘅喎，係嘛？就唔係人哋喎，係嘛？就好似你有一部電腦咁，你就好盲塞嘅，我老友，我係一部電腦，我製造呢個世界出嚟嘅，係我嘅，唔會有第二個嘅，係嘛？我哋人就係一種固執盲塞，就係咁樣，係嘛？揭曉咯，咁其實咧一部電腦入邊咧，佢覺得係佢製造呢個入邊個圖案咧，嗰啲各樣嘢嘅係啊。其實咧佢唔知道嗰個 CD-ROM 入邊咧嗰隻碟咧係人用程式係咪設計出嚟，將嗰隻碟再放入部電腦個 CD-ROM 嗰度，再播放出嚟，再有一個嘢。一個所謂嘅圖案圖像嘅景象出嚟啫意思即係話咧我哋做嗰樣嘢，我哋幕後有個指使者，即係我哋喺度跳舞有設一個非物質文化咧，好似你跳舞個動作都係你嘅腦諗出嚟嘅啫嘛，係咪？即係後邊有個思想去指使你咁樣做嘅啫嘛，係嘛？就好似部電腦咁樣，你覺得你係做好多嘢出嚟，其實係後邊有個人設計。係嘛？人為設計一個碟放落去嘅係嗰個嘢做出嚟嘅，就唔係你部電腦做出嚟嘅，係咪？如果你電腦做出嚟，不如你做埋後邊嗰個人出嚟啦，係咪先？係嘛？咁嘅人啫，你部電腦直頭出嚟啦，使唔使等到有人先有部電腦啫？係咪？宇宙大爆炸之前已經有部電腦啦，跟住先有人，係咪？即係你可以咁樣調出嚟嗱，即係就係盤古初開嗰陣時候已經有部電腦噶啦，然後後尾先跟住呢個人先出嚟㗎，係咪先？點可以咁嘅咧？係嘛？即係嗰個電腦唔明白嗰個設計係有後邊有一個人去將佢製造出嚟嘅但係就係佢覺得係佢自己做出嚟嘅，就等於我哋而家覺得我哋所有嘢係我哋做出嚟嘅，就唔知道我哋幕後有一個嘢做出嚟嘅。係咪？大家要靠自己去諗諗喎。跟住真實嘅世界係究竟係點樣嘅咧？你就可以從中可以去自己去
去思考下究竟你個真實世界係點樣嗰啲就係咁樣嚟噶啦你就去簡單嘅思考下就得㗎啦。喺我講到呢度嘅時候咧，好多人都唔忿氣㗎，包括我有啲包括我啲朋友都唔忿氣，都唔服氣㗎嘛。梗係啦，係咪啲都係我自己做嘅，咩都係我自己做嘅，幾辛苦嘅日朝9晚5翻工做出嚟嘅，所有嘅嘢都係我自己一手一腳擁有翻嚟嘅，辛辛苦苦買翻嚟嘅你話唔係我？梗唔肯佢哋啲老友打死你係咪先？你打交都制係咪先？係咁我有啲朋友真係咁講㗎嘛，係咪先？佢唔制㗎嘛，佢話唔係佢話製造出嚟嘅所有嘅嘢，佢唔制㗎嘛，係咪先？梗係我自己製造好啦，係咪先？係嘛？跟住我又同佢係啦，咩都係你製造，你最叻㗎，你巴閉到冇得頂啊！連太陽月亮都由你安排佢點樣運行你係最勁嘅勁嘅上面嗰個添多謝大家今日同你分享到呢度多謝。